你細心啲，唔好亂估咪得咯。係咯，太慢啦。好啊，唔驚好嘛？喺呢隔離嗰排。好，係邊號數啊？係邊號數？幾號？老闆諗緊嗌佢哋嚟嘅。幾好啊！我早上買好多貨得啦，翻嚟佢自己1號啊！2號。又成日見。好似佢哋1號。你3號翻學，星期6可以翻到3點幾喎。我已經有踢波啦，踢波我已經走佢翻嚟。哇！呢度都有喎。哇！仲靚咗係啊，聽日考。超難講。真係好難講。冇錯。我坐地鐵10個九龍塘轉車啦，轉車快圍又轉啦，走啊！落雨啊！走啦！咦，跌咗個啊！我先走啦，仲走？今日都只係咪要打風啲？點解風唔使唔使驚，我哋就唔怕。咁大嘅快啲跑翻去咯，落雨啊！點聽啊，凌哥？我落雨啦。係啊。落雨啊？咁點啊？繼續玩啊？落雨咪唔玩咯。
想射咗我哋。掉呢個啦，咁多嘢講。都係㗎。呢度，掟佢你贏啊！即刻。呢個啊，呢個。佢哋唔係玩嘅。係啊！贏咗啦你。佢唔係玩㗎。咩咧？加矛啊，菲菲。做乜黃燕玲咁驚嘅咧？阿六號。咦？去咗邊啊？成我邊啊？第三下。你做咩踢個波啊，傻仔？喂，幾炒啊你？一炒啊！兩次啊！我一炒。哇！我停好耐咯喎，啲人Come on baby，就 come on。要唔要試下啦嘛？你咁緊一位。唔緊要。哇！誒嚟啊嚟！幾炒啊？兩炒啊！掟咗邊個？掟咗阿妹妹啊！阿女定咗？阿女幾多次啊？第二次，第一次，第二次。掟3號啊！咁我冇拋去嗰邊喎。掟6號。6號啊！6號就係3號或者6號。喂，未玩過啊你個你個太。咩啊你？喂咩事？喲！三隻。兩都成正上天咁樣，唔係啊咁樣都得。要掟高㗎，導演出嚟啦，導演。三球，哎，越拖越大啊！你快開場啦！開場射先啦，開喺個愛字，你射先啦，1號。唔係啊，開喺個愛字好啊。佢哋可以射去屎忽啦。好啦，1、2、3咁樣。大力啲嚇！喂，猜3個輸咗個3個要上嚟咩啊？我第2號係啊，係輸咗個3個上嚟啊。2號邊個？射先，你2號想射先。快啲一班上就好咯。你啲咩？碧咸，好容易喎呢個。我唔知點打電腦喎。太爽啦！太美妙。係啊，真係。你哋影兩個咧做乜嘢啊？應該係。你唔好坐埋我呢邊啦。哇！真係一隻到咁樣嘅你。我哋執住曬嘅，你唔使人哋聽。係好愛我啦！如果佢再六大嘅話都要睇。我到。喂，到我再錄一次。唔係啊，阿妹未射啊，妹妹好。射頭先啊，叫我妹妹打我喎。咁衰。喂，唔好棘到機啊！好啦，搞掂啦。哇！好毒啊，菲菲。
嗰陣時好。